深水埗。喂，司徒生，係你好，係請講啊。呢件事咧唔好意思得啦。好，係喂係係呢件事咧係發生我自己經歷嚟嘅。係我諗係我16歲嗰陣時。嗯。咁我本身係講唔講得區名㗎？區可以嘅。得。我住喺深水埗區嘅。係。咁而家我搬走咗㗎啦已經。嗯。咁嗰陣時有一日夜晚咧睇緊電視，咁咧就嗰時2點幾嘅睇電視，咁突然間咧聽到樓下即係好靜嘅條街好長嘅，我哋住嗰條街，咁就聽到樓下突然間好似有人吹波食香口膠咁樣，但係咧係吹個波，即係吹整得聲咁樣嘅。哇！但係樓下你幾高先？我住4樓嘅。哦，咁我4樓有機會係啊，好靜嘅條街，因為係咁同埋我條街咧係之前咧1個月之前咧，我記得係拍過係有個電視台咧喺下邊拍廣告片嘅。哦。咁係整到煙霧瀰漫咁樣嘅，我翻屋企嗰陣時係見到咁啊打大燈咁樣。係。咁嗰日咧講翻嗰日夜晚咧，咁就聽到喳喳聲，咁喺度我冇懷疑，但係咧佢係15秒，打一次15秒。點解你會數住嘅咧？因為個感覺係即係唔係數住，係大咗嗰個時間，嗰個時間咁樣。維持幾耐啊？但係一直由街頭去到街尾。我哋好似一個人行緊。係啦，咁我就冇懷疑，咁因為我張梳化咧係近住個門口，近住個窗口嘅。咁我啱啱坐喺梳化度，咁我趌高個身啦，冇懷疑咁樣睇一睇。咁係見到有個頭髮好長，但我好肯定係男人嚟嘅。係。好長嘅，去到差唔多膊頭仲落啲。咁因為嗰陣時10幾年前咧，冇乜男人留長頭髮嘅。咁但係我見到佢正面嘅，只係見到佢側面。但係你點會覺得係一個男人咧？感覺上邊佢着嘅衫同埋個身形，俾我感覺係男人嚟嘅。跟住咧？咁跟住佢就我睇唔到正面。咁因為我哋條街都有啲黃燈嘅，都有燈光有街燈嘅。咁見到佢喳喳聲，咁一直咁我一直睇住佢啦，好奇怪咁夜一個人咁樣。咁一直去到街尾，咁跟住轉咗街口，咁唔見咗啦。係。咁我都有陣時，嗰時我諗咧，會唔會係自己可能咁夜啲人好奇怪啦，可能無聊啦咁樣。咁冇懷疑，咁後尾過咗成個幾禮拜，咁夜晚又瞓唔着，咁睇電視。咁佢當時我好記得咧，係閂晒窗簾嘅，閂晒窗簾。咁突然間又聽到嗒嗒聲喎，咁我當時好寒啊個心，係嗰個人嘅點解會？我肯定好，即係個感覺係嗰個人嚟嘅。又係聽到啲聲。係啊，又係好似吹波膠咁樣，好響嘅。咁今次咧，因為我閂晒窗簾咧，個心又好寒。咁我就喺個窗簾個角嗰度咧，裝落去，但唔敢拉開閂個窗簾，裝落去，咁又係見到嗰個人，又係着翻嗰啲衫，但係着得好 casual，係格仔恤衫底褲嗰啲嘅啫，係，咁跟住聽下嗒聲咁樣，跟住裝落去啦，咁佢行到落我由街口嗰度咧行，嗰陣時我一起身聽到嗒聲嗰時咧，就即係佢已經行到差唔多我樓下噶啦，咁我仍然見唔到佢個正面。咁但係再過咗一陣間咧，佢突然間行得好慢，好似近乎停咗喺度咁樣。但係咧，佢令個面咧就塞塞地，我覺得佢當時係想俾我睇到佢個樣。哎呀，即係感受到你喺度啊！係啊，佢知我喺度嘅。佢有望上嚟先？冇，但係我見到佢係側面微昂，即係昂過我高個頭側面。我睇到佢係全塊面都係白色嘅。係有眼耳口鼻嘅，全塊面都白色嘅，咁佢就好驚咯。當時我咁，但係真係有冇一個機會一個人嚟咧？收夜班啊！係啊，咁我當時見到佢即係側面我睇，咁我即刻縮翻低。咁但係我又好好奇心好強，佢仲喺度一直我行。嗱，司徒先生，等陣先，仲有故事噶嘛？係嘛？請你 hold 住先好唔好？1點後咧就聽你嘅電話。喂，司徒生繼續啊。咁我見到佢睇到即係聽到佢啲聲，跟住聽到佢跟住咧就見到佢嘅側面。佢但係肯定我覺得佢冇望上嚟嘅，但係我覺得佢係專登俾個樣我睇咯，想俾我知道有咁嘅嘢存在。咁但係我唔知佢係乜嘢嚟嘅。咁後尾咧但係我同埋咧，我覺得佢係好似有個息怒俾我咁樣咯。咩息怒啊？息怒就係佢到1:02點鐘咧，佢就會。即係好似一個息怒，就係佢一有嗰啲當當聲咧，佢就即係好似有少少叫喚我嗰個意思咁，我就係。咪點解會咁樣諗咧？你？唔知啊，因為斷斷續續咧係
我聽咗其實3次都有㗎啦。唔係，但係其實咧，你點解會覺得呢個係屬於一個靈體咧？我唔因為後尾仲未完嘅。係點啊？咁後尾咧咁我後尾咁過咗嗰晚之後咧，我都其實係懷疑自己咧會唔會係早1個月咧睇到人哋喺樓下拍戲咧，有少少心理作用咯。咁因為佢拍嗰陣時我都好留意嘅，咁同埋係煙霧瀰漫，咁我都好得意啊！嗰時好細個㗎，咁覺得會啊，即係如果佢揾得我哋下面條街嚟拍外景咧，即係證明我哋嗰條街都幾陰森陰森恐怖嚇。嚇咁，但係以為自己係心理作用咯。咁後尾到第3次仍然係見唔到佢樣嘅。咁但係第3次嗰陣時咧，我就係見到佢上咗架的士，架的士係佢嘅。佢司機嚟㗎。佢就開咗個的士，因為嗰個車咧係泊喺街後嘅。咁但係我屋企可以睇到街口，因為我屋企咧嗰個因為對面咧係冇人住嘅，對面係一個啲工廠嗰啲大廈嚟嘅，夜晚係收晒工嘅。咁所以睇得好遠嘅嗰條街，我睇到落去，咁我見到喺街尾咧，見到佢上架的士嗰度，咁我就同自己講啦，我話冇事嘅都係遇到啲乜嘢。司機嚟嘅啫，咁係人嚟啫嘛，係咪先？係啦，我都覺得遇到人，啲人嚟嘅，唔係即係覺得自己可能大驚小怪啊，自心諗鬼啊，有心理作用啦。咁點啊？跟住咁同我媽咪講起，咁我話第日同我媽咪講起，我話即係夜晚見到咁嘅嘢，咁我媽話。因為我媽好覺得好奇怪，半夜3更，佢話點解你會聽到嘅？我話好響嘅，你聽唔到咩咁樣？佢話冇，可能係瞓得好冧啦咁樣。我連續2-3個禮拜都係咁嘅。咁跟住我話當媽咪聽話，當媽咪聽話係的士司機嚟嘅。我話咁係人就得啦咁樣。咁因為我同樓下啲人咧我諗到，因為樓下咧我住4樓，我3樓有紙紮鋪嘅，係成日都係掉咗，即係啲紙紮咧係掉咗喺個條樓梯嗰度，因為冇 lift 咁樣。掉咗樓梯嗰度，我哋日日都會經過，翻工翻學都會經過嗰度嘅。咁你同佢傾偈啦，講開呢件事啦，講下啦咁樣，或者同樓下鞋鋪嗰度啲人傾下偈啦。咁就話俾佢聽話，就夜晚遇到啲咁嘅嘢。咁鞋鋪嗰個咧，因為住咗成30年㗎啦喺度。咁佢同我講，佢話你幾點遇到？咁我話點2點鐘啦咁樣，因為佢鞋鋪唔喺度住嘅，喺鋪頭嚟嘅。咁佢話點2點鐘咁樣，我係啊，我話聽到咁嘅聲咁樣。佢話嗰陣時，佢話係咪個樣係點樣？我話睇唔到，就係見到側面40零歲，我覺得好似即係年紀大嘅應該係。咁佢就話俾我聽，佢就話嗰陣時有個的士司機咧係成日都的。可能嗰條路嗰條街好耐嘅，又係咁咧。佢話個的士司機咧係佢記得咧，嗰個人咧都係最新地步嘅。咁嗰個人咧，因為好多年前咧，佢又係成件咁長頭髮嘅，所以好多人都會留意佢。咁好有印象，嗰個老闆好有印象有咁嘅人嘅。咁話佢喺10幾，即係我16歲見到佢啦。話佢喺幾年前咧，話2年前咧，佢唔喺度㗎啦。咩原因啊？撞又係交通意外嗰啲。交通意外係啦，交通意外。但係佢成架車咧，佢收新工咧，佢都係排喺我哋樓下附近㗎。喂，咁講法，個的士都唔係應該存在喺呢個空間㗎咯喎。但係我係見到個的士咯，見到佢上咗架車。即係好真實嘅嗰陣時係。係真實㗎，我。咁但係你同個紙紮鋪傾又點啊？紙紮鋪嗰度冇啊，紙紮鋪即係我只係話俾你聽，我樓下亦都有間紙紮鋪。有間紙紮鋪，但係我就即係冇，我哋屋企人都唔會避忌嘅。咁點算啊？你知道呢件事啫？咁即係聽到佢講成呆曬咯，成個人，成個呆咗。我話係即係唔係話即係叫我嗰個阿伯我嚇我啦咁樣。咁佢話咁你有冇覺得乜嘢啊？即係有冇覺得妥啊咁樣？咁我話係咪真係佢交通意外死咁？我都話點解會咁？點解的士會即係會見到佢行緊的士嗰度咯？咁個阿伯就話俾我聽，佢話佢可能有啲嘢即係好掛住啦，同埋因為係枉死嘅，佢係枉死，咁佢有架的士喺度，因為佢聽講話佢屋企咧係靠晒佢冇結婚嘅，佢冇結婚㗎，但係有爸爸媽媽好老㗎。喂，咁講嗰個的士就冇係撞到冇嘅，係咪啊？即係咪爛啊？你先話？即係仲係咪喺呢一個空間存在咯？我冇留意啊，因為佢喺街尾，因為佢。第二日朝頭早起身翻學咧，佢就唔見咗，即係冇懷疑有冇架的士喺度嘅。有陣時如果留意都可能，因為樓下夜晚係非法泊車嘅。但係你有冇留意過，譬如話黃昏或者之後啊12點啊嗰啲都見到咁樣啊？冇留意嘅。有陣時都即係因為自從我知道佢係的士司機之後咧，即係未知佢係過咗身之前，即係未知佢過咗身之前咧。我都係當冇件事嘅，以為見到一啲咁樣。咁知道之後，你仲有冇見到啊？冇啦，
冇啦。但係嗰個我咁翻嚟，我翻屋企咧就即刻砰砰聲走咗屋企，就話俾媽咪知。咁我媽都好愕然咯。咁我媽話又問媽咪問我有冇啊，即係有冇覺得有咩唔妥啊咁樣。我話我覺得佢係俾我睇到咁樣。咁我媽咪就話即刻就過2日咧就同佢拜神，同佢拜神去作福，因為深水埗好多廟嗰啲嘢。咁就但係就冇事發生。即係其實咁講啦，因為佢知道你睇到佢，可能大家一個交流咁嘅啫，其實會係。哇！但係嗰一刻都好驚喎，特登行慢啲落嚟，然後跟住即係感受到你喺度裝緊佢喎。即係或者大家之間互相通到電啦。我覺得嗰種感覺好寒嘅會。不過都冇咩惡意嘅，或者佢真係喺嗰度即係流連開嘅以前啊咁樣啊。咁好在即係亦都可以講話好醒啦，蕭豪生第一時間就傾開偈咁啊，知道呢件事咯，去拜神咯。好啊，多謝我先。唔該你。好。